咁都得嘅呢條友真係幾過分咧！依家又終極大獎獎一啖，不如留翻俾你獎好嘛？好，由英文抽出就係陳偉業領獎。陳偉業領獎，先抽翻大獎抽緊先，真係離晒譜先，真係成日話人哋冇事業線。我抽咗啊大嚿臨時加碼嘅1000人先，呢啲叫勝數嗱熱兜兜㗎。喂，你度以後咧就黃毓民先生咧就1000蚊。喂，又係嗰頭啊，大鑊啦，係咪做馬？哦 OK， 喂，好近啊，同頭先嗰張。唔係我媽咪張飛幾號啊？講個 number 俾我聽就得咯。0099啊，99號啊，係咪又係嗰頭啊99號。喂，又係呢台領獎唔算啊，抽過。係啦，抽過。喂，唔好話你咁講控動㗎，大佬。你係99有冇人？撳佢哋唔切啦。係咪出嚟啊？有啊嘛。下一個等就馬草嚟，拎1000蚊出嚟。好。Sorry， 我身上冇咁多錢。你認就得㗎啦。叫馬草嚟嘅新會朋友出嚟抽。你認好。更加冇咁多錢 ，sorry。我就係出力嘅啫，唔出錢嘅。馬草嚟咧就話冇錢，我借1000蚊俾佢。都係要靠啲前輩啊、長輩啊。要還㗎，起釘㗎，有證據㗎。要還嘅大佬。好，我幫你下次由我去就林東東，唔使你辛苦。呢1000蚊講真俾人我。好。再攞出嚟抽。喂，阿馬祖嚟，而家毓民係話呢1000蚊要還啊，唔係話用1000蚊換大佬。先你叫佢捐1000蚊，佢話佢冇錢啊嘛。借住先，咁我咪借1000蚊俾你，係咪先？有證據。咁簡單啫嘛，係咪？好，抽獎，要還嘅，我負責追佢。馬仔，出得嚟還，出得嚟行嘅都要還。識馬祖嚟。好，馬仔。由阿毓民借住俾我嘅1000蚊。喂，馬仔，你醒定啲啊，抽埋佢啦。我醒定啲啊，我收翻自己得唔得喂？抽自己捐double。0825 8825 825。走咗。有冇咁多人走咗啊？個咪廁所聽緊到啦喂。0825第2次。走咗。0825第3次。真係我啊？係咪喺呢度喂？唉嚟咗啦，0825啊！邊個啊？點解一紮飛咁出現咧？哦，有一圍嗰度就好。嗱，呢張1000蚊係毓民個銀包度飛。喂，呢個係懲罰咧。抽到係要俾錢。係啊。喂，買出嚟。喂，嚟個大懲罰咧。阿博士，呢1000蚊。阿博士，呢1000蚊係你中咗啊！你嗰圍中啊！幾多次啊，博士？有咩？又翻嚟，又出翻嚟，追1000蚊。俾人網我呢度，邊度嘅捐俾人網我呢度㗎？多謝晒，江耀明博士，多謝晒。喂，人網好多進賬喎，抽完一輪之後。係啊，喂，嚟。原來人網係最大贏家。冇錯。我企台前啊，嗰個視款收入好低啊，收價㗎嘛。嚟個大懲罰。收視好低啊嘛，你覺得我哋？俾100蚊人嗰網。個視款數字好低啊，唔好事不宜遲啊，大家都等咗好耐啦。有啲咩做啊？最大黨1蚊支持啊！本來咧去到11點咧就係網上最大黨啊，不過而家咧就去到11點半。我哋今日有網上最大黨加強版，有蕭生、毓民、大牛、有飛講、繼成。未睇過 live 嘅網上最大黨係咪現場？仲要係最強陣容啦！